佢有好多好齊全嘅產品啦，唔係淨止化妝品啦、護膚品啦、頭髮啦，同埋 facial 啊 treatment 都有得試咯。咁我覺得幾好咯，其實應該多啲搞呢啲活動啦。今日嘅安排都好好啦，其實好快咁樣就攞到自己想要嘅嘢啦。因為我本身頭髮就唔係咁好啦個髮質，咁所以我會好留意啲美髮產品咯。咁啱今次就可以試到一啲精華素係放頭髮用嘅，咁所以好開心咯。差唔多日日都會上呢個網去睇下有啲咩新嘅 product 可以俾我哋參加。其實係好好咯，因為可以方便我哋好多用戶。因為好多時有啲產品我哋未必真係樣嘢都會買到，咁但係你俾我哋試用嘅話，我哋可以上網同人哋 share 翻咯。投選咗我啲心水我自己中意嘅產品咯，咁跟住就好幸運地就俾你哋選中去試用你哋嘅產品啦。因為其實都係要靠啲品牌都要靠咁樣宣傳先會得人知道好唔好咯，我覺得。market 係可以好大咯，因為真係接觸到唔同國籍嘅人啊，係啊，唔係淨係香港人咁簡單。台灣嘅我未必可能，香港未必有得買嘅，咁可能呢個平台都會提供到俾我去試咗先咯。非常好，而家好多人知，我有好多時都資訊都喺嗰度攞翻嚟嘅啫。咁又可以睇下人哋嘅 comment 咧，咁喺買嘢嘅時候咧就會精明咗，同埋可以睇到啲 comment 係好用先買咁樣咯。其實好多人平時咧即係唔知乜嘢嘢好用啦，兩樣都會吸引我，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對於一啲新產品我未了解嘅，我會上嚟睇下有冇人試用過啊。咁試用過之後睇下佢哋嘅評價係點樣嚟到決定究竟我會唔會去買呢個產品咯。因為 even 可能我自己啲朋友佢有時真係睇到我 blog 寫嘅嘢，佢都會因為咁樣而去買嗰樣產品。我哋試啦，有好貴嘅，又有一啲大眾化嘅牌子都有，全部都係咧 iMore 咧幫我哋悉心去挑選嘅。咁同埋有少少好似 Lucky Draw 嘅成分啦。因為夏天就係嚟啦，其實美白咧即係我哋好需要嘅。咁啱又真係抽到一支我自己好中意嘅美白精華喎，又係台灣嚟嘅喎。分配俾你咁樣，每人有3樣或者2樣嘅 product 俾你試下，我覺得好得意咯。其實仲有好多體驗者得獎，快啲 click 入嚟 itrial.hk， 更多豐富產品 report 等緊你分享。